嚟喎，呢招嗱，開始講下啲咧答題嘅嘢啦，即係咧有啲咩答案選項係冇乜可能嗰啲，你自己小心啊！幫我寫低必殺技第幾式啊？第五式係啊，第五式必殺技第五式。嗱，呢個咧要記一記啊。好寫低寫低啊！答案何為一個好嘅答案呢？幫封 Sir 寫低答案要還原修辭，即係你答問題要還原翻啲修辭手法，唔好掹啲修辭落去。真噶，我呢個時候例子成日都講啊，即係假設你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哎呀，經過個花園，花園非常之靚啊！唉，sorry，太陽伯伯向住我微笑，花兒小姐正在隨風起舞咁樣。你翻到去你唔好真係同阿媽講話有哇，媽咪啊，我今日咧行過公園有個阿伯對住我笑啊，你嚇死啊！以為做到拐子佬啊，大佬。哎呀，我今日喺公園見到阿伯對住我笑啊！你唔好嚟還原翻先，咩叫太陽伯伯對我笑？就係講緊太陽好曬。你明白我講咩啊？你唔好講真係話個阿伯對住你笑，阿媽以為你做咗拐子佬報警啊，大佬，冇亂嚟啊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呢度還原翻個修辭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我哋睇呢度啊，鉛筆係我出生入死嘅好朋友，係我好好嘅朋友，係我嘅戰友。封 Sir 想問下咧，支筆係咪真係佢戰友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呢個暗語嚟噶嘛。所以封 Sir 想問下，我同支鉛筆會真係有感情？唔會，只係一個工具嚟嘅啫，知唔知？你修辭還原咗佢，你唔好真係以人法，你真係愛上咗佢啊！OK 啊，我決定咧就娶佢為妻噶啦，得唔得啊？下年咧11月就擺酒，大家早啲到啊，唔好啊！OK，還原翻啲修辭啊，擬人法嚟一個啊，擬人暗語啊，自己小心啊！好，跟住嚟咯噃，跟住啦，D 課多都怪怪地，鉛筆同我一齊面對學習上嘅困難。你覺得呢句啊，鉛筆係咪真係陪你一齊做呢咁嘅事啊？擬人法嚟啊，大佬啊！OK，冇揀啦，社工咩？你估個 C 鉛筆時時刻刻都喺我身邊，哇，咁 romantic 嘅。Oh my love, my darling，嗱，唔好咁浪漫啊！所以唯一一個合理嘅就係鉛筆係幫到我學習啫，係一個工具啫。B for boy 知唔知道？係啦，嗰啲同佢物件有感情嗰啲咧唔會㗎，知唔知道？千祈唔好揀啊，得唔得？答問題還原翻啲修辭嗰啲咩擬人法嗰啲，你見到佢特登喺個答案度寫咧，通常都錯㗎啦，知唔知啊？OK，明我講咩啊嘛？好，明白。下一條。呢啲好笑嘢，通常想問下有冇人揀咗 B for boy 呢個答案？揀咗舉手嗱，唔笑你，快啲揀咗嗱，自己坦白從寬，抗拒從嚴，係啊嘛，係個嘛。OK，得，唔笑，真係唔笑。因為封 Sir 曾經都諗住揀呢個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咁啊嘛，嗱，你會見到啊，有環保團體呼籲佢哋咁樣啊嘛，係咪先？跟住你會覺得，哇，封 Sir 呢個係作者呼籲喎，有埋個效果喎，係咪啊？減省成本喎，又即係啲廚太多喎，又要呼籲咁做啊嘛，咁你咪會揀咯。啱啱先？係咪啊？你就諗住揀咯，係咪啊？揀咗呢個仔。嗱，封 Sir 都曾經諗住揀呢個噶。講真，OK。不過呢題錯咩咧？幫封 Sir mark 低。嗱，你哋寫嘢嘅時候要記住啊，必殺技第六式呢個咧唔係一個技巧，佢係一種態度。幫我寫低，留意字眼嘅細微分別，寫低佢。幫封 Sir 寫低，留意字眼細微分別。OK，mark 低佢話你聽發生咩事。好，朱婷麗同學送張券俾你。OK，送張券俾你。正。OK，我好想諗住慳字啊，點知寫下仲複雜。好，優雅晴，相當優雅嘅小朋友，我阿優雅晴。
係啊，一聽個名知你好優雅。OK， 順便叫咩？OK， 好啦，嗱，咩叫留意字眼細微分別咧？就係同學仔，菠蘿同菠蘿包一唔一樣啊？唔係兩樣嘢嚟噶嘛，大佬啊，揸隻字揸好遠噶，菠蘿同菠蘿包啊。OK， 你明唔明封常講乜嘢啊？係爭好遠噶，你自己睇真啲啊。嗱，B for boy 咧減省成本有，但係啊，你要減少啲廚餘啱啊。但係人哋而家唔係講緊減少廚餘啊，係善用廚餘啊。咩叫廚餘啊？廚餘係食剩嘅嘢啊。你巧妙運用啲食剩嘅嘢咧，嗱，同埋咧，咩叫減省食肆成本啊？食肆成本即係話嗰啲餐廳啊，可以唔使用咁多錢啊！哇！我睇呢個答案超恐怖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將啲食剩嘅嘢去攞俾其他人食咯。呢個就係呢個答案意思啊！明白？你要利用呢啲食剩嘅嘢啊，咁你就可以幫餐廳慳翻好多錢啦。咁你點樣幫餐廳慳錢啊？你咪攞啲人哋食剩嘅嘢俾其他人食咯。明白，所以今次呢條題目佢個字眼係咩？係善用呢個詞語啊，佢唔係減少廚餘啊，係善用廚餘啊。你係要用啲人哋食剩嘅嘢啊。咁你點樣餐廳點樣用人哋食剩嘅嘢啫？係咪啊？你咪俾另一個人食啊？預製菜係嘛？係咪先 ？OK， 咁所以呢個唔好揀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細思極恐啊，揸隻字揸好遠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啦，所以重點係咩咧？反而係呢個 OK， 佢全部講環保㗎嘛。垃圾佔40%係食剩嗰啲，好多人食剩飯同埋粉麵啊，食剩咗28%啊，即係咧同你講嘥咗好多嘢食啊 A 啊，明白？記住，我係減少廚餘，唔係利用啲廚餘。OK， 餐廳利用到啲廚餘係好恐怖嘅，得唔得？你利用啲人哋食剩嘅嘢俾下一個人食啊，唔好咁恐怖啊，大佬啊 ，OK， 食環署拉你啊，好，跟住條。